大家好，我係蓮香老餅家嘅林師傅。今日咧代表名氣郎嚟為大家介紹點樣做月餅嘅。首先我為大家介紹下整月餅嘅材料先。嗱，呢個係基本上3樣嘢，一個月餅印，我嚟吸成形嘅；一支月餅酥棍，我嚟開皮用嘅。咁呢個膠刮就因為嚟刮起啲嘢嘅。咁呢樣3寶。咁嚟成材料咧就係呢個月餅皮同埋蓮蓉。咁啊 total 5樣嘢。咁你呢5樣嘢咧都喺名氣郎嗰度買到㗎啦。咁我而家就可以為大家介紹下點樣整月餅嘅過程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出翻入嚟嗰嚿蓮蓉餡一嚿，咁咧起咗去，落翻少少生油落去，咁啊搓翻勻佢，分翻，因為呢個份量咧，我哋就會分翻成8等份。咁你基本上一個咁樣我嚟分翻做8等份，到時咧就係嚟做月餅嗰個餡嗰度。如果你自己覺得需要食鹹蛋黃嘅話，你咪去街市買啲鹹蛋，加翻啲鹹蛋黃落咯，就咁包落去得噶啦。咁因為咧。或者可以自己中意食嘅話，有啲人中意食欖仁啊，食嗰啲嘢嘅話，其實可以自己再加。呢個就適隨尊便。咁樣啲8等份揸咗之後咧，就搓完佢，盡量搓翻完佢，陣間個月餅就好好包噶啦。咁你譬如而家搓嘅時間有大有細嘅話，咪自己再執佢咯。首先頭先啲蓮蓉餡喺度啦，咁蓮蓉餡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整月餅皮噶。月餅皮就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已經猜好咗俾你噶。但係記住一樣嘢就係話，盡早要用咗佢，因為咧你擺得太耐，啲月餅皮就會硬，就會用唔到噶。咁啊，落少少普通麵粉落去，咁開翻佢。呢度月餅皮大約5錢到1份咯。咁其實你哋自己個口薄可以自己因咯。譬如咁我呢度基本上呢個位會有開翻8份咯，跟翻嗰度。咁你自己再如果有稱可以稱，但係其實唔稱嘅話，咁總之開翻8份落翻嚟，咁啊8個擺翻喺呢度。跟住下一個步驟，跟住就開始攞你頭先嗰啲酥棍出嚟擺咗落，咁落嚟壓落去，開翻佢，輕輕地開翻佢，輕輕地開翻佢，開翻佢到佢。基本上咧開翻佢，你會望到噶啦。嗰個大細咧就比個蓮蓉大少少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就可以一次過開晒8份先，輕輕地咁轉去轉去就得噶啦。唔好咁大力，唔需要咩嘅，咁啊轉咗去就 O K 噶啦。嗱好啦，頭先嗰8個餅皮基本上開晒喺度啦，開晒跟住之後點咧？一個你頭先見啦，開翻個圓形個份量喺翻呢度，咁啊慢慢收翻口咯，收翻口令到個口薄平均收翻佢落去啦。最主要輕輕地，唔使驚嘅，唔使怕佢點樣樣噶啦，咁咪收翻佢落去，收翻口佢，捻翻含佢，咁就成咗一個月餅咁樣擺到噶啦。咁基本上8個都會係咁做噶啦，咁你記翻住啦，輕輕地轉手指，唔使咁大力嘅，唔好咁大力，盡量唔好將個手指揞咗落去，因為咧你咁樣會令到啲餅皮會爆，做出嚟嘅效果就唔靚。咁你慢慢收翻佢咧，咁你啲蓮蓉入晒去嗰個月餅嗰度咧，咁你咪出嚟個效果咪好靚咯。咁就嗱，我哋頭先已經成形咗啦8個，跟住就做一個好重要嘅步驟，就係頭先你個壓餅印落嚟，咁啊將個模成形。第一樣嘢，你嗰度你基本上手翻少少麵粉喺個印上面，唔好俾佢黐嘅啫，少少得㗎啦。你太多咧，你又會點咩？咁個月餅你記翻住頭先嗰度個底喺呢度，搓翻長佢，盡量咁樣落嚟擺翻低。嗱，咁呢一個落去一壓，跟住上面一撳，輕輕你撳得㗎，唔使好大力嘅啫，撳住，跟住放翻出嚟，咁佢咪出翻嚟咯。即係成個成形就係咁樣樣㗎啦。基本上就搓翻長佢，搓翻圓少少佢，壓落去一撳，呢度唔使好大力嘅，一撳落去，跟住出翻嚟嘅時間一撳佢落嚟，咁啊出翻嚟啦，成個餅咁樣樣，2個4個。如果你呢啲爐就要睇自己屋企啦。如果你爐細嘅，你咪擺8個咯。如果你有啲爐大嘅，你可以擺16個，擺平均啲，擺正喺中間，跟住就可以入去，基本上就可以入去嗰個爐嗰度焗噶啦。先預熱開翻個爐，開翻200度先。8至10分鐘，咁你見到個面有啲金黃色，咁就可以攞出嚟掃蛋㗎啦。呢個步驟就小心啲，小心會比較熱，薄薄地掃一陣喺個面嗰度，等佢攞翻啲色，等佢個月餅靚啲嘅啫。即係你掃，輕輕地掃翻勻盡，掃翻薄佢就 O K 㗎啦。咁拆完蛋，跟住就翻嚟，再翻入爐度。基本上夠15至18分鐘㗎啦，咁啊基本上可以出爐㗎啦。咁你望翻下個餅，咁啊望翻佢，係啦。嗱，基本上我哋介紹嘅月餅今日就完成咗㗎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咪好容易咧？咁